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！又来到天童的时间呢，我是王正乡的一片的潘先生，一片的蔡先生。今日要教大家人的运动呢，刺激导演，请乡亲呢共下来做。今日教大家人的运动呢，係伸張功法。伸張功法呢，首先我哋呢兩隻腳要打開來。打開來過後呢，我哋去做腳轉翻單。腳轉翻單，我哋呢延伸的重量伫左腳，右腳並上來，左手並喺伫左邊的腰嘅，我哋呢右手並喺伫我哋呢肚臍上嘅隻嘢。我哋徛喺下並上嘅時間，我哋呢延伸我是把向右邊，向右邊嘅時間要記得，我哋吸氣爆來，吸嚟頂對左腳來左邊。頂對左邊的時間，我哋徛喺下並上來嘅時間，我哋氣頭吐出來。腰骨並上來，延伸都會停頓來轉。轉對我哋右邊的時間，記得我哋呢氣頭都吸爆來，吸爆呢也轉對，因為我哋喺腰嘅動作，按摩我哋呢左右，所以我哋呢左邊的腰嘅會停頓，所以我哋呢延伸停頓來轉，再吸放起來。有人講我做下動作，我腳呢按軟係正常嘅，因為我哋腳軟呢，我哋呢手並下來，我哋休息下，那穩片，穩嚟到右片嘅時間，我哋呢右手並喺我哋呢右嘅右嘅項，又喺我哋呢虎頭項，我喺左手並喺到我喺肚臍項嘅就係肚臍項，我喺左腳並上來，一並上來，徛喺下一坐一下。並上嘅我哋呢延伸會向左邊，我哋對左邊吸氣，然後呢我哋呢左轉翻單。今家呢我同大家人呢分解動作，做乜嘅我講左轉翻單嚇。分解動作呢都講我哋呢手同腳，我哋一定要移到，今家我做延伸伫左腳嘅時間，我延伸伫左腳，我徛喺下坐下去，變咧我也隻腳並上來，並上來我哋一氣頭對一吸爆過後，我哋按嚟轉嘅時間，嚇氣頭吸爆來一隻腳停頓嚟轉到也時間，對也徛喺下並上來，我哋咧氣頭並下去，所以是把會坐到嘅形咧，坐一下。我腰骨一並嘅上，我哋都延伸到按嚟轉。觀眾朋友可以試，鄉親可以試一下，我哋按嚟做嘅時間，個按嚟做，嚇對一隻伊坐一下，並去。做乜嘅？我腰骨手一插嘅多嘢，個也並嘅丹田方咧，因為我哋啲嘅按嚟轉嘅時間，第一，我哋咧舒心。又舒又受氣又放，我哋呢腰嘅係水呢係冷嘅，我哋按嚟做嘅時間呢，我哋呢腰嘅呢舒心去溫柔我哋呢腰嘅，我哋呢腰嘅水那會成塊放起來到一個溫嘅地方，我哋坐起來下坐下嘅時間，我延伸並上一次延到我轉。轉嘅時間，我一隻腳右腳係上嘅，我對一隻嘢時間，我肚臍吸氣吸爆來，吸爆過後，我對我肚臍掉上來吸爆嘅，我腰骨轉嚟到左腳嘅徛啦下，我徛啦下並上嘅時間，我肚臍向下擺，氣頭吐出來，腰骨並上來，比天天嚟轉。哋多做個幾遍嘅時間，我哋呢左邊嘅腰嘅，伊都會充滿我哋嘅陽氣。我哋呢腰骨呢都會活發。我講腳軟嚟用咧唔怕，腳軟咧我哋都並上來，企一下，我哋就再穩片呢記得，我家喺坐嘅點嘅我右腳，坐下去嘅時間，我腳呢也徛啦下呢，一定要坐下去。坐下去嘅時間，我也左腳並上來，並上來嘅時間，我變咧我右手並一插喺我腰嘅項口，因為我哋咧舒心係少嘅，
表演我哋咧右片的摇的时节，温手我哋咧右片的摇的。我左手表演我丹田吼，我丹田呢，人讲丹田也是一种的吼吸气的地方。我哋咧脚表送的时节，一徛啦下坐的下去，我哋咧眼神表送。对呀，左片的时节，气头吸饱来，吸饱过后呢，转来到我哋咧右脚。对我哋咧右一徛啦下时节，我哋坐下去都是表送来，气头都顺顿来透出来。我哋右骨表送来，我哋咧眼神都会停顿来转。我哋一次一次安尼做呢，会帮我哋咧眼神，我哋咧两片的右的佛法比充满我哋咧阳气，所以做的时间我哋搁停一些，慢慢的定。气头吸饱来，表送来。讲我脚软呢，做唔到九边，做唔到唔怕但气头透下的时间，表送的，脚两只手再表下来，表下来休息一下。等到脚唔会软呢，可以那再温片。温片记得一天咧徛啦下坐下去，我咧手咧长对咧腰诶，有手咧长对咧丹田，咧肚子上肚脐的地方，表送，右脚表送来，表送过后呢，吸气的时间，都对，右脚吸气，吸得到哪？吸得到左脚，所以咧眼神会停顿来转。左脚的时间，咧徛啦下表送来，咧姿势向下摆，下去气头透出来，咧腰骨表送来，伊都会停顿来转，眼神都会停顿来转。所以吸气，徛啦下表送来，肚势向下摆，气头透出来。也会表送来，有眼神表送来，也都会眼神都会停顿来转。我哋喺做脚软的时间呢，我哋咧松手再表下来，眼神休息一下，同我哋腳表强松来，再温片。记得咯，我哋温片的时间，我哋咧手。看个腰的方个一天臀脚，眼神向一个方向。我哋徛啦下坐下去呢，我哋咧眼神都是包围斜一片。可我眼神喺斜左片，我吸气的时间都係对左片顶对右片。顶对右片的时间，我徛啦下表送来，肚势向下摆，气头透出来。眼神表送来，伊都停顿来转。今天呢，我同大家人做嘅连贯动作，连贯动作呢，同样我哋呢眼神拿下来，表下来过后，我哋呢。今天我眼神伫左脚，我左手表腰的，右手表的肚子上，我徛啦下坐的下，我右脚都会表送的，所以眼神都会向右边。眼神向右边的时间，记得气头吸饱来，转腰的，转来到左脚，我哋咧徛啦下表送来，我哋咧肚子就会表送来，气头都透出去。腰的表送，眼神表送，眼神就会停顿向右偏向，人家继续来吸气，透气，透气的时间记得徛啦下一定要表送哦。你徛啦下冇表送但你眼神都唔会停顿，都冇法吐气头透出。
而家呢，我哋向右邊咧做，我哋揾左邊咧吼，我哋咧雙手放下來，我哋咧右手放喺右嘅方，眼神伫右腳，左手放喺丹田方，肚臍方，我哋咧左腳放鬆來，腳一下坐下去，眼神都會向左邊，點解左對左邊吸氣，吸放起來，頂對右邊，右邊咧腳一下放下去，啊。肚臍向下背，氣頭吐出來，眼神放鬆來，鼻天天來轉，再吸放起來。初到嘅動作向前學位嘛，喺學位呢，接下來我哋揾個新嘅動作嘅樣，將向前向下停我哋來做。今日同大家人介紹嘅運動呢係呼吸移動。首先呢，我哋雙手先放下來，腳呢向仰，安尼合頓來，我哋呢腳趾扭一下，我哋腳一下坐下去，我哋呢雙手放鬆來時節吸氣，向東方。向東方仰，騎上去時節，騎到我哋呢二公片，我哋手把掌合手來，我哋呢腕關節呢放鬆來，手腕放鬆來，放喺當我哋呢肩頸上，兩隻手呢交叉，合起來，我哋呢手棍呢向後背放上去時節，手把掌向東方放上去時節，我哋呢腳趾放鬆來。對我哋咧腳趾咧挺起嚟，腳掌挺起嚟，我哋挺腳嘅，挺腳叫我哋咧雙手放鬆嚟，放到肩頭高嘅時節，我哋腳掌啊放下去，一次一次做，我哋唔是急，我哋咧急忙碌嚟吼，我哋腳趾扭豎放起來。我哋腳一下放鬆來，手壓放來時節係吸氣，吸到我哋咧手騎到我哋二公邊嘅時節，我哋咧手腕、手把掌合手嘅時節放鬆，我哋放鬆嘅時節，點解放喺到我哋咧肩頸上？我哋咧手呢兩隻手交叉起來。再放上去，放上去過後呢，我哋腳趾放鬆來，我哋呢腳趾挺上來，腳掌扭向挺上起來，挺上起來，我哋呢腳趾呢已經咧沉頓咧嚇，我哋呢雙手放下來去，當肩頭時節，我哋呢腳掌啊放鬆來，我哋一次一次安尼做，第一下呢。我愛教他講嘢，我哋呢腳趾一樣嚟嘅，我發現我推一下下，俾他講嘢看一下下，我推一隻腳，我哋做嘅時節要記得咯，我講嘅時節係我哋呢安尼企嘅時節，我哋呢腳趾要安尼，腳趾要腰後要安尼豎放起來，本我哋呢腳帶中間懸空。懸空時節，我哋呢騎啦下坐下去，坐下去時節，我哋呢雙手放下來，我哋對腳帶吸氣。我講腳帶吸氣扭起唔怕，我哋呢想法都放喺腳帶後，我哋呢騎啦下放下去嘅時節，我哋安尼吸氣，吸得到我哋呢手拿到頭拿到後嘅時節，我哋呢雙手合手嘅時節，記得啦，我放嘅時節。我係安尼，也手腕呢，放鬆呢，都我肩頸吼，我嘅手指呢，一定會交叉，都也交叉都也時節，我放放起來，係我用我嘅手節向後背，手節向後背包叉過後呢，我嘅腳趾係咩？坐到係安尼啊，坐到安尼，叫安尼伸放起來嘅時節，我手搭上去，我挺腳時節，我腳放鬆來，我腳趾放鬆來，
表送的时节对我脚掌，唱上的时节我脚趾哈，表送脚掌那好去，脚掌下的时节我也停一下，我两只手，天天的表下来，表到肩头高的时节，我脚掌那下去。而注意的地方都讲啊，我从嘛个讲，我做下的时节，我也只脚。我睇下本他跟人群都讲，我的腳趾要數一下，腳趾數一下，喺我對腳盤地背，我講我哋咧腳盤喺地背喺聳嘅，喺狂嘅，我對一隻吸氣吸得到東方嘅時節，我又講我嘅企落一條表送，我表送嘅時節，我用手安尼，個像鼻樣嘅吼，天天嚟安尼拿放起來。拿放起來，我喺數運呢，合手嚟，嚇，坐到有本他緊人群，我轉下去，我喺數運呢，我喺表送呢，表送過後，我兩隻手喺交叉，狀況下，我喺數肩呢，喺向落背打開來，啊，我喺運關節呢，數盤呢，向東方放上嘅時節。啊！我放上去嘅，我腳趾係表送嚟，腳趾係表送嚟，腳趾表送過後呢，我那對我吼停腳嘅，停上去，停一下，我喺松樹那邊係，松樹邊係呢向前面，天天嚟比下來，邊下來過後，我喺腳掌那邊送嚟，撞到天嚟。那表一下來，也記得啲地方都講啊，我腳趾一樣嚟數入來，也係我哋注意嘅地方哈。注意時間，我安尼一樣吸氣，唔怕我哋咧企啦下一樣，企啦下表送松樹拿放起來，拿放起來強強嘅吸放起來，到有時間咧，我哋如果人講我那數也可以定咧，都安尼唔怕我哋撞得多。合手嚟，表嘅我哋咧頭拿下背過去呢，我哋咧數把掌表送，啲我哋咧càng健康過後，我哋咧數交叉，嚇，腳趾表送，數向東方，放上去過後，我哋停腳嘅意思呢，幫我哋起頭，嚇。幫我哋背囊見呢見路，也係我哋咧腳嘅，語也係野味講法。我哋起頭跳出來跳起嘅時節咧，我哋係利用我哋嚟幫我哋咧膀胱見，所以我哋膀胱見同我哋咧野味有連帶關係。所以在撞嘅時節，我停放起來，就係我哋咧停腳嘅，嚇，我哋腳趾表送嚟，我哋嚟停腳嘅上去。停下去，我哋放一下那松樹表下嚟去，表下嚟過後，我哋慢慢嚟下來，腳掌那表下來，也係我哋咧呼吸一種。所以講呼吸一種啊，所講嘅我哋咧腳趾兩隻腳一向下哦，兩隻腳一向下，所以我係托一隻下本，他跟人講啊，我腳趾係安尼縮放起來，嚇，所以要注意一下嚇。所以我哋做。咁樣做頓鞋呢，我哋冇做鞋做，比較會好做。今日做頓鞋呢，我咪咁樣，我腳趾愛縮放起來，我腳趾我都安尼將我嘅牙數咁樣嚟縮放起來，縮放起來變咧我也地背，腳盤地背也係空嘅，也空嘅我哋跳起時節對我哋咧企下啦下表送咧，企啦下表送咧，我對一隻嘢安尼起頭對安尼吼。我哋咧都講，我哋講起頭吼，我哋都天天咧坐下去，起頭安尼慢慢咧吸放起來，我哋松樹都咧鼻放起來咁樣，安尼。到有時節，我哋咧數把掌，那合手來，我哋咧數咧表送來到我哋咧càng健康。表送我哋咧càng健康，我哋咧數咧，嚇兩隻數搞強下，我哋咧腳表送嚟，數棍放出嚟過後呢，我哋停腳嘅，停上去一下時間呢，我哋咧腳趾一表送哦，數表起來，
慢慢的在向表送比下来一样啊，跳了下表送来。观众朋友會講啊，剛我搖頭去咯，唔怕，我哋呢腳趾數一下時間，跳了下表下去，表下去嘅時間，我更加都吸氣，吸得多呀，我數巴掌愛合手嘅時間，我從氣頭吐出來，我數巴掌表送當我健健康嘅時間，我腳趾都表送來。數巴掌我哋呢一托上去嘅時間，腳表送嘅我哋呢腳掌，嗱搖放起來，腳掌搖放停腳嘅時間，我哋呢雙手再表下來，天天呢氣頭吐出來，我哋呢翹啦下再表送來，腳掌表下去。今日呢我哋同觀眾朋友呢向前做一下連續動作嘅時間，記得。我哋呢翹啦下，嚟表下表送來，腳趾豎放起來，雙手表送來。關鍵呢表送來，我哋呢數巴掌表嘅更健康，我哋呢腳趾表送來，兩隻手靠手送上去，送上去過後，我哋停腳嘅。雙手表送來，表下來，我腳掌表下去。根本呢動作向前學會嘛，喺學會呢，記得每日同先生來運動一下，我哋呢眼神同精神會變得更加好，天堂下意識那來了。